早晨，早晨，又到禮拜二啦。OK，嗱，今日咧，我其實係有個主題咧，就係講稀土嘅。OK，咁但係未講之前咧，就先講一下現時嗰個市場嘅情況先。嗱，呢個美國同伊朗嘅呢個咁嘅戰爭咧，由2月28號搞到今時今日咧，似乎都仲係繼續緊落去。OK，唔知去到何時何日。咁已經由先係美國同以色列就忽然襲擊呢一個伊朗啊，殺晒嗰啲人。咁咧跟住就又炸到佢冚唪唥差唔多乜都冇晒咁滯。咁跟住伊朗原來咧就亦都有個呢個最高領袖卡門內伊嘅第二仔咧，原來都仲喺度嘅。咁就成為咗伊朗嘅呢個阿頭頭啦。咁咧就一路打到而家。咁而家咧，我哋係唯一可以知道佢哋嘅情況咧，老實講係大部分90%都係透過 Donald Trump 嘅説話，同埋 Donald Trump 嘅團隊嘅將領 Pete Hegseth 所有呢啲報告出嚟，我哋先至係知道嗰個情況係點嘅。咁一路以嚟咧，Donald Trump 都係向外話係贏贏贏，we win，we win，we win。咁而且咧就每一次都講到非常之大口氣。如果佢唔肯乜嘢，我哋就會將佢從成個地圖上邊抹走，以後都冇咗伊朗呢個地方。咁講到係非常之好似我要你死你就死噶啦。OK，咁佢呢啲咁嘅説話到而家呢一分鐘呢一秒鐘都仍然係講緊嘅。因為跟住咧佢係因為好多嘅問題出咗嚟，就係要希望呢一個戰爭係完結，等佢可以班師回朝嘅。咁而且佢一路都講我哋都贏晒咯，乜都贏，咁我點解仲唔班師回朝啫？咁咧就但係就係一日講完，一日又講完，佢都唔回朝。OK，咁背後究竟係有啲乜嘢嘢咧？OK，咁大家都唔知。咁但係到而家咧就最後呢一個階段咧，係雙方面係停火，係協議咗停火，跟住就商量一啲大家嘅細節。咁咧，如果通過咗咧，咁就大家就去簽妥呢一個同意書，係暫停嗰啲未能解決嘅嘢。OK，好啦，咁到呢度，但係 Donald Trump 又忽然間喺啲咁嘅停火期間又去炸人哋。OK，咁伊朗梗係抗議啦，但係佢話我哋呢個只係 defensive，我哋係呢一個炸你，我炸到你爛晒，喺一個北面嘅 Abbas 嘅城市度炸伊朗嘅呢個導彈台喺嗰度發射嘅。咁全部炸爛晒。咁跟住就話我係 defensive in nature。OK，即係有冇咁無賴嘅一個總統咧？我真係第一次見，老實講句。OK，即係唔係話我好憎佢，講親都係佢唔好嘅嘢。OK，但係呢啲係真真正正係見唔得光，唔係一個全球第一大國應該做嘅嘢，係咪先？大家都應該知道啦。OK，咁而家咧就到琴日咧，都仍然係互相係你炸我，我炸你。OK，咁都唔好講
以色列。嗱，呢個咁嘅同意書就算簽咗都冇以色列喺度噶。OK，其實簽咗以色列繼續係咁去搞呢個伊朗，你都吹唔脹，即係講到尾嗰句。OK，嗱，而家開始係我哋明白咗一啲嘢，就係其實一路佢把口講嘅 we win we win we win，其實相反係 we lost we lost we lost。佢根本上係內伊朗唔和啊。OK，即係我唔好話佢係失敗啦。咁整個戰爭由開始佢向外宣稱話只需兩三個禮拜就搞掂，咁而家兩三個月都過咗啦。OK，咁究竟會點咧？咁呢一個佢每一句說話，就算係琴晚黑都話伊朗 is dying，